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係 Alvin TV 嘅 Alvin 阿芬佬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玩過 Threads，即係趣呢樣嘢呢？咁而家呢，就係 Threads 呢個 app 呢，就興咗一樣嘢喎，到底係乜嘢呢？我哋今日就嚟探究一下。平時大家可能都會 share 一啲 video 俾啲 friends 或者屋企人咁樣啦。咁呢，問題就出現咗啦。有一個香港人咧就發現咗呢個 bug，然後咧佢就約晒所有朋友啊，然後再下載一啲 auto click 嘅 app 啦，撳到自己嘅 share 嗰個就到咗2.7億。可惜事主已經係 delete 咗個 post 啦，咁就從此就銷聲匿跡，就唔知佢近況係點啦。所以我哋今日就嚟測試一下，到底呢一個 bug 仲存唔存在呢？咁我哋為咗測試呢一個 bug 咧，就要入咗 Threads 先啦。OK，然後就到我呢度。其實我之前已經測試過啦，大家見到我寫住是非一下，就係講一講呢一個分享啦，係啦，係開人哋啲名添，不過唔緊要。OK，我哋而家就嚟咗一次啦。咁我就4個 like，不過係有310個 share 嘅。咁我而家就嚟咗次先啦。咁就試飛一下都係繼續試啊，試飛一下。OK，咁我哋就搞掂咗個標題啦。咁我又而家就試飛，我又就出 post 先啦，繼續試飛。OK，咁我就而家嚟嘢先啦，進行中，咁我就需要 loading 係。OK，咁我哋就可以試飛啦，而家係啦。咁我就首先 click 咗呢個 share 呢個飛機符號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有好多朋友嘅名就打晒格仔嘅啦。咁咧，而家就你要選擇一位朋友，然後狂撳佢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攞到好多 share 嘅 bug 啦。我唔知呢個 bug 係存唔存在，聽講好似係 delete 咗定係點啦，我唔知係會發生咩事啊，咁樣係。我哋就試下狂撳 OK， 然後 loading。暫時咧其實係冇嘅，你大家見到啦，0個 share like 咗先，暫時係0個 share 嘅。不過佢係需要一啲冷卻，真係要 loading 咁樣先至有嗰個 share 嘅數量出嚟俾你咯。2000 years later， 各位，我返嚟啦，咁我就等大概10分鐘啦，接近，咁就係冇嘢嘅，仲係大概0嘅，大家見到啦，仲係0嘅，就冇任何發生啦。可能嗰個 bug 已經係 delete 咗啦，真係冇得再刷任何呢啲分享率啊呢啲嘢啦就。好啦，咁我又完成咗呢個實驗啦，咁就其實冇嘢發生到，可能嗰個 bug 有機會 delete 咗啦，或者佢要撈好耐，即係可能幾十分鐘啊、幾個鐘啊，甚至乎係幾日咁樣，好癲咁樣啊。咁我就之前試過都仲得嘅，不過而家就可能 delete 咗啦，又真係 delete 咗，或者要等啦，就冇得去睇呢一個share 呢一個數量啦。不過點都好啦，如果大家真係想要一啲 share、likes 啊、subscribe， 千祈就唔好以不法嘅途徑去攞呢一啲嘢，因為呢啲其實你賺到嘅，你係絕對賺到啊。咁如果你冇得去不法途徑，好似買訂閱呢啲嘥自己啲錢啊，係絕對唔可以做嘅呢樣嘢。好啦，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，冇錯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後來我仲試過用其他嘅 Threads account 嚟整呢一個 bug，但係都已經冇效啦。